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racy，今日好開心代表呢個香港花藝協會做呢個3月份嘅花藝示範。月份嘅作品嗰個主題嘅名咧叫做大地回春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嚟緊3月份咧都係春天啦，咁春天嘅氣息就係萬物重生啦，所以咧我就個主題咧係一個叫做大地回春。咁所以你見到大家見到我啲花咧都好有色彩同埋好有春天嘅氣息。好啦，咁我事先咧就整好咗呢個架構啦，而呢個架構咧就啱啱好擺上呢個藍色嘅碟裏邊啦。咁而呢個碟係咩碟嚟咧？就係一啲日式擺嘅餸碟嚟嘅。咁點解我會用呢個日式嘅碟啦？因為碟嚟講咧，可能你哋隨時喺屋企咧會揾到一啲餐具啊，或者一啲咧湯碗都得嘅。咁呢個擺設咧，我就可以愛嚟咧擺喺一個長嘅餐桌啊，或者一個圓形嘅餐桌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咁我點解會用一啲紅柳嘅做一個架構啦？咁大家都見到呢啲紅柳咧，係咪好靚啊？咁我咧就養下咧就佢就標咗一啲新芽啦。咁新芽咧係代表春天嗰個大地嘅氣息嚇，咁啊萬物重生啦。咁我點解會用一個呢個紫色嘅銅線咧去翹嗰呢個架構咧？因為紅色、紫色同埋都係一個春天嘅氣息，大家都見到我今次嘅花材咧，都有一啲唔同嘅色彩，咁啊代表個春天嘅氣息嚇。好啦，就好簡單嘅，咁我哋咧就大約咧就拎一小撮嘅紅柳啦，咁唔係隨意就得噶啦，唔使太刻意嘅。咁可能咧你每次有唔同嘅 size，咁啊就做咗唔同嘅效果啦。咁我哋咧就好簡單拎個紫色嘅銅線啦，咁我哋就擺落去呢個紅柳嗰度。咁就我通常咧嗰個第一條線咧就倒轉咁樣擺啦，咁佢就唔會跣啦。咁我哋就好隨意咧圍繞住去纏繞佢嘅啫嚇。咁一纏到佢到你嗰個差唔多嗰個長度啦，係啦，同埋個力度咧就均勻啦。我哋就唔可以話時大時細啦。嗱，可以咁樣去做法。咁我哋一路纏到落去，你認為嗰個尾係去到而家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就停啦。停，我哋就開始就剪咗佢嗰個鐵線啦。咁我哋再去收翻嗰個尾啦。咁我收個尾嘅時候咧，我哋好似索嗰個索帶或者索鐵線啊、索線咁樣去索住佢。咁呢個尾咧就會就唔會甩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做咗之後咧，你可以屈咩類型啊整落個盤呢個盤落去嘅時候，個架構咧嗱，佢加咗鐵線之後咧，佢嗰個彎度咧，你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彎度都得嘅，甚至乎我哋可以做一啲呢啲咁樣個翹嘅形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咁樣隨意做落呢個底盤嗰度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用咗頭先嗰個架構方法啦，咁你可以隨意屈唔同嘅形狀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呢個位置咧，我準備插花嘅位置咧，我就加入一啲雞仔網落去。咁加入個雞仔網嘅時候，我哋插花嘅時候插落去嘅時候，就可以幫我哋固定咗嗰個位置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開始插呢個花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會插咗呢個雪柳先嘅。咁因為個雪柳咧嚟講咧，喺春天嚟講咧，因為正開花同埋又有個綠色葉，就正好代表春天嘅氣息啦。咁呢個咧，今次嘅設計咧，我有少少高地嘅，咁可能咧，你嗰個唔單止擺餐台啦，或者擺一啲長台啊，或者挨牆嘅地方都可以嘅。嗱，咁我就插入呢個雞仔網嗰個位置啦。咁可能我哋有啲位咧需要固定嘅，咁我哋就可以用翻呢個紫色嘅鐵線咧去固定佢啦。咁嗱，我就做咗呢個高度啦。咁我就做咗呢個後邊啦。
咁我就做咗呢個雪柳啦，跟住咧我就用一啲叫做牡丹菊，咁好靚嘅染色嘅紫色嘅牡丹菊，咁啊就做呢個下邊個底部啦。好啦，咁我跟住咧就用呢個好靚嘅呢個鳳來小牡丹。咁我哋可以利用咧佢呢啲罅位咧去插嘅，咁可能個難度咧有少少嘅，咁我哋可以咧用少少嘅力咧去將佢咧抹開少少去擺落去啦，係啦。好啦，時間關係咧，我就插咗呢個鳳來小牡丹上去啦。咁而家咧，我跟住咧就插呢個蝴蝶蘭。呢個蝴蝶蘭咧，正正咧就係過完年之後咧，你啲蝴蝶蘭咧開晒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剪落嚟插花啦，咁非常之好嘅花材嚟嘅。咁我呢個咧就插喺呢個前邊啦，係啦。咁我哋用咗雞仔網咧，咁啊插嘅時候咧，就利用個雞仔網去卡住啲花材咧，咁你就會容易啲掌握噶啦。好，咁我哋插咗呢兩支嘅蝴蝶蘭之後咧，咁我就插呢個新娘花啦。好靚嗰啲新娘花，非常之靚。以前我哋買新娘花咧就荷蘭嚟嘅，而家昆明已經種到咁靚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成日都同啲學生講咧，你哋非常之幸福啦，因為以前我哋嘅花材咧一定要荷蘭嘅，咁啊比較貴啦。而家昆明有好多唔同嘅花材，咁可以種到啦。咁呢個咧我就會插喺呢啲位置啦，係比較低層少少啦。呢個係啦，咁而呢個咧我就做翻少少個線條出嚟啦。好啦，咁我插咗呢個咧就新娘花啦。咁插咗新娘花之後咧，咁我就再插一啲咧呢個奶油桃子嘅大梨花啦，非常之靚，見到啲花特別開心。呢個菊花，咁我而家咧就插呢個佢哋國內叫煙花菊啦，咁非常之靚嘅粉紅色，咁我就做咗呢個底層啦嚇，底層我嚟遮少少呢個底部，做咗佢個層次出嚟。咁我頭先咧就加咗啲花材嘅，咁我加咗啲咩咧？大家都見到啦，譬如呢啲好黃色嘅跳舞蘭啦，就加咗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同埋加咗一啲綠色嘅蝴蝶蘭啦。呢啲蝴蝶蘭又係我之前種咗落嚟，跟住剪咗落嚟，咁啊非常之好用啦。咁啊〜同埋調校咗一啲唔同嘅角度嚇，咁成盤嘅花咧，咁而家整體咧就差唔多完成㗎啦。咁我最尾咧就做咗一個呢個用鋁線做咗織咗一個球啦，咁我就擺咗呢個位置咧，就等佢咧個裏邊咧望落去個深度咧就有啲唔同嘅質感啊，或者個顏色上啊，咁喺呢個中間位，咁最尾咧我就加入呢個清水啦，咁我大致上咧差唔多完成啦。咁我哋慢慢加落呢個碟，咁我哋加滿咗之後咧，咁啲花咧就可以養到水啦。
咁好清澈咁樣咧，就望到啲花啦。咁好似完成咗一碟餸咁啊嚇！咁我哋好靚靚咁樣擺喺度啦，做一個唔同嘅擺設嚇。咁多謝各位。